脷底有黑根嘅人真係唔會健康長壽咩？凡係身體唔健康嘅人，脷底下邊都有兩條粗粗嘅黑根嘅。你將佢留喺上邊嘅話，會有非常之唔好事情發生。反正要整走佢咧就好簡單嘅。呢條視頻我發過3次就被刪咗3次，可能呢個方法佢又平又好用，又唔止咗左邊嘅蛋糕啦。你可以刷到呢條視頻，說明你嘅運氣真係好好嘅。幾十萬個人入邊淨係得一個人可以刷到啫。但係你哋已經成我啊，唔好幫我點讚，你自己記低就得噶啦。大家明白嘅，俾啲有心人見到啊，呢條視頻好快又會消失噶啦。呢個係傳承咗1000幾年嘅千古名科，係我哋老祖宗留下嚟嘅智慧啊！1000幾年前老祖宗喺度用噶啦，本身就應該俾我哋普通人用嘅，就應該俾更多人知道先得噶。關鍵係佢冇使幾多錢啊！算啦，我今日同大家講最後一次，以後就唔再講啦。你哋記實啦，5克全家柳，5克當歸，10克丹參，每日煲水當茶飲，飲25日停5日，觀察下身體情況，然之後咧再循環飲25日，堅持飲一段時間，你就會發現佢冇咗噶啦。嗱，乾乾淨淨啦係嘛，關鍵係啊，你買到好嘅材料先得，千祈冇買到流嘢或者質素差嘅，嫌麻煩又唔知點揾材料嘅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成品茶包噶啦，你帶翻去啊，用滾水沖35分鐘就飲得，趁依家抵買啊，快啲帶翻幾包翻去飲起身啦！